又飛越半個地球去旅遊啦！今次係去台灣，中轉首爾20個小時。入咗呢一個 lunch， 休息一下。係咪食下蛋？哇！而家蛋都值錢。呢排禽流感啲蛋成20蚊一盒，一盒得12隻喎。沙律，有麵包，有 bagel， 茶汁、咖啡同茶。攞咗個蛋食，食飽飽之後就上飛機啦。好啦，上咗機啦，而家 Ivan 咧就負責學見全部嘅電線，我就負責攞拖鞋 set up 我哋嘅小蝸居。我哋2個人佔3個位，400蚊美金買多咗個 extra seat。拖鞋 ready 啦，我哋而家收翻個拖鞋，因為 Asiana 航空係有俾拖鞋嘅，薄切切嘅拖鞋。咁佢除咗拖鞋之外，仲有個牙刷喺裏邊。係正，我哋2個人3個位，好爽啊！我突然間覺得而家飛10幾個鐘之後，一覺瞓醒就去到韓國日出，超爽，超興奮。今日天氣超好咯，超級靚天空。咁派餐啦，中午呢一個咧就係邊邊北飯，呢邊咧另外一份就係 steak 牛扒、薯泥，仲有個朱古力 brownie 同埋麵包，仲有個紫菜湯。佢呢個係嗰啲味噌，佢陶瓷碗嚟喎，呢個係。一個係小銀魚。佢牛扒好唔錯，好嫩。我感覺佢嗰個牛扒好食過一個邊邊北。牛扒好食。咁邊北其實味道都唔錯，幾好食我覺得。佢啲飯好有嚼口，有啲蔬菜營養均衡。咁我哋而家終於等咗第2餐啦！我餓到死，我又仲有飛行3個鐘嘅時候就已經等緊呢餐。而家係仲有飛行2個鐘15分鐘，即等於等咗1個幾鐘，終於食到呢餐飯，餓死我。呢一餐就問佢攞多咗一份，就係我哋 extra seat 嘅餐嚟嘅，係一個雞，呢一個係牛肉，然後沙律、水果，呢個洋葱牛辣辣地，餸飯好好味，因為肚餓。而家已經化好妝啦，啱啱喺飛機上面化好妝，而家準備趕我啦，瞓死咗呢個。好得意啊！好多人跟住做啊！好得意啊！佢哋。好啦，我哋而家落機啦。啱啱落機嗰時候見到我個朋友都喺嗰個機上面，而且呢個朋友係我當時喺紐約探店嘅另一間店嘅老細，佢係開麵包店嘅。落機嘅時佢俾咗張紙我，原來佢就係有工作人員幫我哋換乘嘅，因為我哋係換乘去台灣嘅機，咁我就話我哋聽日先去台灣，我哋今日要出去首爾，即係到咗首爾之後，我哋出市區，聽日咧再翻嚟搭飛機去台灣。到機場啦，出咗閘口啦。到啦，好興奮啊！好興奮啊！仲係當年咁嘅樣喺度，冇變過。上一次嚟韓國嘅時候就係喺呢度攞電話卡。你有冇睇扣咗幾多錢？1000係 deposit 嚟嘅，應該出閘嗰陣時再俾錢。哦，係喎，唔記得咗添。先扣起一部分錢，跟住出閘嗰度先至決定你最尾係幾多錢。
喺韓國上車落車係要嘟2次，公交車都係咁樣。我哋而家坐呢一條線喺機場呢度，一直坐10個站，坐到呢度弘大空基大學。弘大係嘛？呢度即係讀弘讀弘，你讀弘大啊？你係咪講咁耐都讀錯咗？跟住幾點鐘瞓啊？有得揀咩？眼瞓就瞓咯，冇得揀。唔係啊，可能咁成日都踎喺市區度唔翻酒店瞓咁啊。我都想，如果唔眼瞓嘅。而家係等於下午嘅5點鐘，等於喺美國嘅凌晨5點嘅啦已經。我哋都冇點瞓過覺。여행 캐리어 소지기 등 2호차에서 5호차까지 탑승되어 있는 캐리어 부분을 확인하십니다. Now being instructed to do so by a staff member. 呢邊都係乾咗嘅泥，呢係海，其實佢係泥。現在標準報時7點06分到達弘大地鐵站，而家就非常之趕住喺全部嘅鋪頭落班之前去買到想買嘅嘢，同埋要做到想做嘅嘢。我哋而家第一站係先去一間漫畫店度，係嗰種人手工漫畫嘅，佢關9點，然後我哋就趕住喺佢哋關店之前去，先去咗漫畫店先，然後再去星巴克睇杯，睇下有冇首爾特有嘅星巴克 CD 麥星巴克杯。冇得行？可以搭車。11啊，有一種日本街頭嘅感覺。好有感覺啊！街頭街角就係咖啡店、香水店。有香水，韓國嘅香水。再買啲蘇芬啲嘢。咁都可以。哇！好似哇！呢種街頭幾有感覺，嘅一種地鋪，本地鋪。哇！好靚啊！睇個本地鋪幾靚。係咯，我哋上次嚟韓國嗰時都冇穿插呢啲巷仔，我哋就係去到嗰大街大巷。好得意！呢啲係咩㗎？6000。一張畫。哦，OK。好多 postcard。個 Fanta 好得意啊！先7000㗎。即係6蚊雞啊！好得意啊！好得意啊！得意係 Cola 啊！幾多幾得意嘅片。幾多嘢？全部都係小文具，超靚。好啦，我哋而家已經到咗呢一間漫畫店啦，入去畫漫畫，劉在石。佢淨係收現金，然後2個人價錢係19蚊。19萬咩？畫2個人嘅話咧，就只能夠畫呢種畫布，但係1個人嘅話咧就可以畫呢種紙嘅。咁1個人咧，1000won，然後呢種畫畫布嘅咧
一個人嘅話咧就係收12,000 won， 兩個人嘅話咧收19,000 won， 但係兩個人嘅話就冇得畫紙，只能夠畫呢種畫布嘅。而家已經畫緊啦。而家畫緊 Ivan。其實可以睇到佢店裏邊都幾多人喺度畫畫，而家好多客人喺裏面。너무 기대。另外佢話如果喺個畫上面加隻貓嘅話咧，加隻係7,000 won。And then you wanna write in you guys' name or today's date. Yes. OK。哦，哇，好搞笑，好搞笑，睇上好似喺200磅。Thank you。Picture mapping over there. 向前行幾步路之後，竟然發覺另外一間漫畫店喎。原來呢一間先至係小紅書推薦嘅嗰間啊！然後佢哋呢度同啱啱嗰間唔同嘅就係佢呢個畫出嚟嘅咧係4格嘅，即係好似嗰啲貼紙相咁樣嘅規格。兩個人嘅話就係15,000 won， 都好多人嚟。呢間就係小紅書推薦嘅，就係喺我哋啱啱畫嘅嗰間，再行前幾步路就到呢度啦。我啱啱就直接行咗去嗰度就行錯咗，反正就去錯店。感覺呢一個比較 Q 啲。好啦，咁我哋而家開始畫。哦 I will draw you first. 哦。呢個妹妹同啱啱嗰個畫畫嗰個係一模一樣，跟住我就好 surprise。佢見到我好 surprise 我以為係同一個人。我就話點解佢會咁快行咗過嚟呢邊？點解兩間店佢會行嚟行去？跟住佢同我講話，嗰個係佢嘅 sister， 係佢嘅姊妹。笑死！你畫緊你個面肉。我都幾期待佢畫出嚟 Ivan 係咩樣，會唔會又係好肥咧？我同佢講咗睇要求話唔好太瘦，唔好太肥，睇下佢畫出嚟係點樣。係我真係一度以為兩間係同一間店，直到佢同我講話嗰個女仔係佢嘅姐姐定妹妹，反正佢話 sister 啦，我先至話哦，佢兩個生得一模一樣。花加三，How to say? Can you? 花三寸，花加三寸。佢畫得好仔細。好期待，因為有4幅畫，佢同我連住4張，好開心啊！如果佢畫出嚟都係唔好睇點算？好驚啊！跟住佢話，如果將我哋隻貓都畫埋喺畫裏邊嘅話，畫多隻貓係唔加5,000呢邊就。準備揭曉啦！2, 1，大家哇，好似 paint 嘅咁喎，唔似係手畫嘅喎。哇，好正，好型啊！好靚啊，真係。哦，thank you，귀여워요。너무 좋았어，好靚啊，好犀利啊！笑死啦，佢兩個真係 twins 嚟㗎。嚟，同佢一齊影相 twins。So is it the same store? Where is this store? This store is here. Is here, and then where is that store? Here. Ah, okay. So this two, right? Okay, gotcha. 就係呢間店啦。我哋啱啱就喺嗰邊過嚟嘅，啱啱先去畫咗嗰間，跟住就行，誒見到呢一間喎，即係入咗嚟呢一間啦。呢間就係第2間，啱啱嗰間就係第1間。我哋見到一間扭蛋店喺2樓，然後佢係1000 won 一個 token， 基本上就係5個 token、6個 token 咁樣，即係5,000-6,000 won 扭一次。
都少貴，冇日本嘅咁平。跟住呢條街上面有好多呢啲 photo lab， 韓式嘅，呢間又係4宮格嘅影相店，呢間又係，成條街都係。跟住仲有好多香水店，呢間又係，呢間又係。即係行呢條街就感覺成條街都係香噴噴嘅，喺嗰邊一直香到過嚟呢邊。咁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啦。想繼續睇我快閃首爾20小時，就留意下一期視頻啦。鍾意嘅朋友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大家，下期再見，拜拜。